好啦，又到咗 Tough Talk 牙齒印嘅時間啦。嗱，阿 Michael 住家年 Hello，你好。喂，最近咧你俾人孖叉你啊，抵你死！邊個孖叉我啊？咁大膽？你竟然喺香港南華早報嗰度話香港需要 a dose of dictatorship， 即係你話香港要獨裁，你有冇搞我唔係咁講啊！錯啊！你又 put words in my mouth。我話香港而家咧，而家仲唔夠獨裁啊？唔係，我就唔係咁講。我話而家香港乜都做唔到，有拉布，堆填區都唔得，乜都唔得，通街喺度 illegal 咁泊晒啲車喺度，咁跟住咧咩都做唔到，咁你就要好似以前英國老古嗰時就係咁㗎嚇。我港督話要做就做，就係咁㗎嘛。而家就唔得。乜嘢都話要諮詢呢個又諮詢嗰個係咪？你知點解？點解咧？因為以前嗰個係港督，而家嗰個就唔係。而家嗰個就特首。That's why。個分別喺邊度咧？個分別就係佢係港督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嚟俾英國佬管就 OK 㗎，係咪？港督後邊，港督下邊嗰層係你哋呢種印度佬，再下邊嗰層係香港你哋嗰啲人。係啊，冇錯啦。This was a fact。咁你係咪嘅意思係咪而家就話咧，俾英國佬管冇民主都 OK 嘅？我冇咁講。呢個問題就係我想問你，你覺得以前英國佬管嘅時候係點樣？點樣？我覺得唔需要 democracy dictator 喂，我想問你啊，以前英國佬管嗰陣時啊，你想個堆填區啊，想做啊，需唔需要一個諮詢㗎？需唔需要去到立法會又要拉布㗎嚇？你嗰陣時啊個個喺度呢啲又唔守法律，嗰啲又唔守法律，佢會唔會由得你唔睇之後冇睇到咁㗎？呢個咧，嗰陣時有冇劏房㗎？冇㗎嘛，係咪？你講得啱啦，嗰陣時冇劏房。冇劏房㗎嗰陣時。嗰陣時英國佬管咧，香港人有得唞氣。They could breathe。嗰陣英國佬講話，我喺呢度起一個 new town 啊，係一個新城市，喺沙田喺邊度都好啦就 OK 㗎，佢唔使問你㗎喎而家你話喺新界嗰度西北嗰度都唔得喎，度度都唔得㗎喎我而家就係想問你點解？不如你以一個香港印度人喺呢度出世，你嘅 grow up 嗰個 experience。話俾我好多年離開咗香港去咗美國住喎，幫我翻嚟。係咪？你話點解？都有㗎你話點解？嗱，我話點解咧 ？Number one， 香港人而家咧回歸咗啦嗱呢個事實。以前佢就信英國佬我拜你都 OK 㗎你可以管我OK， 你話晒先嗰時你二等㗎嘛。嗱，咁而家咧， business class， 香港人係 EY 嘅。咁而家就回歸咗啦。共產黨我就唔信你啦，我就唔拜你，我要你拜翻我轉頭，咁就變咗係咁啦而家。咁點解人哋而家唔信共產黨？咁佢係共產黨嚟㗎嘛？咁點解啊 ？Because 係有咩冇解喎？共產黨我而家問你點解？你解俾我，你解釋啊！我問你共產黨就冇民主，咪覺得要民主啊嘛。咁咪係咯。咁英國佬當港督後邊有。咁英國佬冇民主俾你，但係自己有民主，你就信得佢過就話 OK 啦。係啊。共產黨俾咗民主你，不過俾唔夠，你都話唔 OK 啦。唔係咁，你話啱唔啱啊？你話咩冇啱？冇咩人啱，咩人錯？你而家咧，英國佬唔俾你，但係我哋信晒你你有民主，我冇民主都 OK 喎。我要拜你。香港人唔信。而家就唔係喎，而家咧你共產黨我俾民主你都唔得，唔夠，我要真民主。咁就咁。唔係嗱，咁我問你，而家就係大陸好多人落嚟買奶粉。咁點解佢落嚟買奶粉？就係唔信共產黨。佢唔信嗰邊嗰啲啊嘛。係咪？呢個係事實嚟。係咪？你咪事實咯。咁我哋香港人。而家你話樣嘢要你諮詢唔信你，係做緊同大陸自由行落嚟嘅同一樣嘢就係 We don't trust you。我諗你講錯咗，唔係 We don't trust you。你講錯咗，佢唔係唔信共產黨，佢唔信做奶粉嗰啲人。係兩回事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做奶粉嗰啲人，共產黨就已經拉晒佢哋啦。咪做奶喺大陸做奶粉嗰啲人係 under 一個咩 system？under 一個共產黨嘅 system。咁啊係咯，咪唔信共產黨咯。咁而家印度啊，唔係 under 共產黨㗎嘛，係民主㗎嘛，係咪？你走去買印度做啲威士忌飲啊，飲到個顏都盲咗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即係你有㗎嘛？即係你認為係唔關共產黨事？貪污事係關個民族性。貪污係啦。我哋 DNA。菲律賓都有㗎，印度都有㗎，印尼都有㗎，呢啲嘢度度都有㗎喎。It's not corruption, it's not democracy, it's corruption. It's corruption。咁啊 OK，咁我問你點解英國、挪威、芬蘭、加拿大冇貪污咧？
因為咧佢哋個國家咧有咗民主好耐，所以咁啊印度有民主都好耐喎。但係印度係一個好窮嘅國家嚟㗎嘛。OK 咪有民主同喂大佬，咁我唔見得話即係英國50年代嗰時係好有錢喎，好窮喎。但係你嗰陣時唔係話啲 slum everywhere。你睇你而家你講話 corruption 貪污嚇，OK 我可以同你講話 OK 你印度咧就係嗰啲小貪污啦 OK， 我收你你想要個車牌 OK 幾廿蚊我就俾個車牌你咁 OK， 呢就係窮個國家 OK。有正而家你覺得而家美國冇貪污咩？少少都有，少少啲差佬多到不唔係我唔係講嗰啲貪污啊，我講唔係我有時我記得啲差佬嗰陣時入去唐人街食碗雲吞麵咧。跟住裝模作樣俾錢咧，老闆唔使啦唔使，咁個差佬 OK sure thank you， 咁啊就咁我見過。我唔係講嗰啲，我唔係講。喂，咁佢入鄉隨俗啫。1920美國差佬嗰啲 mafia 啲大佬去到紐約嗰陣時，嗰啲咪貪污。美國差佬喺 Wall Street 嗰度入去一間餐廳，係嘛？裝模作樣揞荷包嗰陣時，佢唔會咁睄下，等嗰個經理話唔使俾啦唔使俾啊，咁啊佢入到唐人街就會啦，所以佢尊重中國文化。你根本就你都唔明白我講緊乜嘢？美國嘅貪污唔係講啲，你明咩？唔係講緊呢啲。你唔明喎？你聽埋我講好唔好啊？嗱，唔係講緊呢啲小貪污啊！美國嗰啲 congressman 做議員嗰啲啊 ，OK， 佢呢一個州係代表咩啊？做煙㗎。呢一個州係代表乜嘢啊？做呢啲㗎。你聽過咩叫做 lobbying 啊？我知。嗰啲貪污啊，勁過呢度好多㗎嗰啲。嗰啲貪污啦，嗱，我而家就係做議員啊，我代表呢個州㗎嚇，我入去有一個票㗎 ，OK。你想乜嘢啊？你想唔想人叫人戒煙啊？你唔想煙嗰啲稅加 ？OK， 我同你做 OK。不過你俾咩我啊？咁高級嘅貪污呢啲係好高手嘅大佬。我唔知呢啲係咪叫貪污？我喺美國做過好多年。我認為呢啲係叫政治交易。你買翻個票翻嚟唔係貪污係咩嚟㗎？嚇！你買個票翻嚟唔係貪污係咩？呢啲係一啲嘅政治交易，呢啲係唔係話唔可以講唔係。咁如果長毛啊話 OK， 我幫你嚇，你袋啲錢落我度，我就俾個票你得唔得啊？咁啊，我諗以長毛。咁因為係政治啫嘛，咁得唔得啊？長毛本人就唔會。咁如果人哋肯做，佢啲 partner 其他嘅人會唔會我就唔知。喂，阿 C 話兩袋咗5000萬，你俾人鬧到飛起啦，係唔係啊？咁你覺得佢袋啲5000萬啱唔啱？我覺得咧，佢話係唔啱，係啱㗎。佢話係啱，你話啱唔啱？我就唔知道，因為我嗰啲 details 我冇㗎。OK， 嗱，但係咧，我問咗買咗間公司嗰個外國人，我問佢：你俾啲錢佢，有冇同另外啲董事嗰啲人講過？佢話有。我你覺得係咪啱定錯㗎？佢呢個係一個好正常 business deal，佢就咁同我講，佢自己同我講。咁我問咗啲會計師，我話呢啲係點啊？佢話呢個係一個好普通字，叫做 no compete agreement，no compete， 即係唔好同我 competition 咁。咁即係話袋咗5000萬。呢個係一個好 standard。即係你認為佢袋咗5000萬係好正常？我唔係話佢好正常，佢應該咧嗱，佢袋咗咧，法律嚟講就冇問題。但係佢做咗特首咧，佢應該要行多一步嚇。即係要講翻出嚟聽。咁佢嗱 OK，佢冇行呢步。佢就冇行到呢一步。冇行呢步即係乜嘢咧？佢應該要行呢一步。因為佢嗱呢個我因為乜嘢我就唔知啦。佢呢一步咧，佢應該話我根本就唔需要申報呢啲。咁啊，曾蔭權。但係我就冇 declare。咁啊，曾蔭權。咁啊，坐咗一啲頭等飛機或者呢啲遊艇。喂 ，actually 我嗱佢又係咪又冇行呢步？咁佢冇行呢步，佢冇出嚟講。兩回事。而家係俾人拉喎。兩回事。梗係兩回事啦，因為佢落咗台啊嘛，同埋因為佢失寵啊嘛，而家。唔係喎，你講錯咗。你而家呢個袋咗個5000萬 ，in itself 唔係貪污，唔係。in itself 就唔係 under 香港嘅法律唔係貪污 ，OK， 係一個 clause 嚟㗎 ，OK。我袋咗咁多錢，我就唔會同你鬥。嗰陣時佢唔知佢會做特首噶嘛，係一個 no compete 咯嘛。係咪唔知咧？我唔知。嗱，咁你嗱煲呔嗰度咧係做咗。唔係佢做咗，但係煲呔都係我覺得係好無辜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嘅遊艇、你嘅私家飛機 ，OK， 我係坐咗你搭咗你啲私家飛機 ，in itself 係冇問題嘅喎。但係 in return， 我有冇幫到你咧？我有冇俾咗錢你咧？我有冇話 OK？你想起個樓啊？我而家即刻同你通過咗佢，有冇呢啲啊？冇啊，證明唔到。就冇啊嘛，咁係咪嗱？你話 Ronald Reagan 做美國總統嗰陣時啊嚇，
嗰啲有錢佬嚇，同佢喺 Beverly Hills 加州嗰度買咗間屋俾佢住，咁如 OK 果煲喎。胎係無辜，而我覺得你 so far 就係啦頭先所講 CY 亦冇問題，代嗰5000萬。法律嚟講就冇問題，法律嚟講就冇問題。嗰個法律冇問題，煲胎嘢無辜。咁點解而家煲胎係俾廉政公署一路搞咗咁耐？呢一個你係要問下廉政咧，唔關我事。我而家唔係代唔表係你係一個 journalist 啊嘛。嗱，點解咧？咁你 OK，或者唔好講啲咁樣公唔公道？咁樣公唔公道 ？So far，我覺得嗱，我講過㗎，你搞咗佢2年幾、3年咯 ，almost 3年。我寫過幾次添，我話喂，美國水門嚇懟冧咗個總統，都係搞咗2年。你搞呢條友搭定個遊艇搞咗3年，好啦，係唔 fair。好啦，咁得啦嚇，下一次我哋再見面嚇。Tough talk 啊，記住你唔夠 tough 啊，同埋你圓滑嗰頭啊，你係咪想嚇第日搏拗嘢啊？切，我你黐線。